咁咧好多時呢啲舊公屋款咧，呢啲單位咧條4寸去水喉咧會係明嘅，咁樣打橫行嘅。咁好多時而家新裝修呢啲單位新裝修咧都會揀呢隻Richford 嘅686啊 R686嘅型號嘅馬桶啦，就你睇嗰啲宣傳單張都會寫住係咩避氣喉啊、避枕頭神器啊咁樣嘅。因為佢呢邊個裙腳咧高度，呢條高度有16寸，跟住離牆距離咧有6寸，咁成條喉趌出嚟咧呢度咧都可以貼到埋牆嘅。咁通常埋尾嘅時候裝馬桶啦，咁裝馬桶都睇過都冇漏水㗎啦。跟住咧到收工嘅時候咧，發現咧呢度有灘水咁樣流出嚟喎，咁啊梗係褪開出嚟睇啦。咁咧睇咗幾次，其實都揾唔到係咩事嘅，揾唔到邊度漏水嘅。咁啊諗住都係安裝，梗係安裝問題㗎啦。咁發現咧原來唔係喎，而家褪開佢俾大家睇下咩事。咁而家咧影住呢個位咧，就係後面個馬桶嘅後面啦。呢條係風琴喉去水位啦。咁見呢度都有滴水嘅，係喺個風琴喉上面嘅。咁而家撳沖廁實，咁睇唔睇到邊度漏咧？呢啲位全部乾嘅喎，呢啲位，再睇清楚啲。咁係呢一個位咧有個沙窿，好似啲銅喉咁有個沙窿，喺呢度呢一個窿仔，係啦，好微細嘅一點嘅。一路滴緊出嚟呢度，咁即係個馬桶出廠嘅時候做得唔好啊！咁啊，嗰日以為安裝問題，又加油灰，又準備落玻璃膠，好彩冇落，如果唔係麻煩。咁而家就喺呢個單位裝呢個，又係Richford R686避氣喉神器嘅馬桶。首先今次我哋檢查一下有冇啲窿仔啊，又摸下呢啲位有冇瑕疵位，有冇啲粒粒突突。如果有太誇張、太粒粒突突咧，就要揩揩佢咁樣。咁今次因為現場環境原因啦，我哋會用白喉接駁嘅，唔係用風琴喉。咁白喉咧就要磨翻好啲披風。準備定條濕毛巾。
用途就係攞嚟冷卻佢，等佢定型嘅。咁而家裝個水箱啲配件啦。最緊要搽油灰喺啲膠圈上邊，如果有塵就一定要抹一抹佢。搽油灰搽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因為香港用鹹水沖廁，所以呢啲膠圈啊，嗰啲膠呢，就會令到佢唔襟嗰啲鹹水，所以呢，要搽多啲油灰保護。起到啲保護作用同埋潤滑嘅作用。呢一面又係啦，個底呢邊又係搽油灰。唔好怕污糟閪，怕周圍都係，最多抹翻嘅啫，油灰好易抹嘅。因為一漏水咧就好鬼麻煩。手緊先，基本上啲膠嘅螺絲絲母咧就唔使用鉗㗎，手緊就得㗎啦。最多用鉗都係扭佢1/4圈。扭到咁上下嘅時候，睇下個波曲有冇歪到，或者頂住個其他配件啊，頂住個水箱啊咁樣。手緊。
當然係好緊嗰隻啦，手係要，跟住再揩一揩啲油灰。好，咁下一步咧就係呢一組師母螺絲咧，佢係將個水箱同埋個底座安裝埋一齊。咁佢分兩段嘅，第一段咧就呢一組上面嗰組收咗個水箱先，跟住下面呢一組師母咧就收住個底座嘅。咁又係咧，搽啲油灰，落啲膠圈位喺度。好，咁跟住就到呢個大膠圈啊，呢個放邊度嘅咧？就係放水箱同馬桶中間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呢邊又係搽油灰。接駁翻落個底座度，最緊要睇呢個位，有冇對正，放翻好個膠圈，喺上面又望下嗰個去水窿。好，戴好咗之後咧，就要咁樣用個身嚟壓一壓嚟收緊嘅。咁跟住咧，放好位之後咧，就用個身嚟壓一壓落去，先至收緊。
咁又緊到差唔多咧，就唔使用個身壓啦，用個手壓落去。調一調咯，暫時 OK 啦。OK，咁而家咧就燒咗呢個白喉，套落去個馬桶去水尾嗰度。咁點解用白喉唔用風琴喉咧？現場環境問題，呢個枕頭會好貼呢個馬桶。咁點解呢個枕頭會咁厚咧？咁好多因素，牽及鋼筋成嗰啲問題啦，呢啲唔講啦。咁最後完成就係個馬桶都貼到牆，但係咧就枕頭大少少。咁而家搽好油灰，兩邊都搽好油灰啦。然之後往後方面，即係鹹水喉、上水喉方面咧，而家咧都唔用筷子喉啦，而家全部都用呢條意大利製造20寸長、超級硬膠膠製成點屈都得嘅鹹水上水網喉啦。咁佢有咩好咧？佢全膠嘅，唔會有生鏽問題啦。咁雖然筷子喉都係，但係咧佢硬淨好多嘅，同埋咧嗰個屈嘅程度咧都好用好多，係啊，同埋佢又會有好多長度嘅，6寸、8寸、10寸、12、14、16、20，好似冇18、20都有嘅，甚至乎22好似都有，係。咁佢入面咧個膠圈唔會甩出嚟嘅，係。好，咁睇下有冇漏水之後咧，就睇下前後左右平唔平水。咁攝好晒平水咧，就睇到冇漏水啦，肯定啦，就定位。因為會有條罅㗎嘛，個底呢度。咁咧，首先咧就打條透明先。呢條咧係攞嚟黐實佢嘅。而家冇人收地下咁笨㗎啦，地下好多時有水喉成咁樣嘅。同埋咧，日子耐咗會令到啲磚咧都裂嘅。咁打咗之後，用手指壓一壓佢落去，呢個木尖咧就第2日先至攞走，因為唔係維修啊，要即刻起貨啊。咁聽日仲會返嚟嘅，咁咧聽日攞走咗木尖，咁臨起貨先至打，成個單位臨起貨
先至打埋條白膠。係啊，咁啊粗少少嘅白膠，其實都係有定住位嘅作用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沖刺咧，佢都沖到好高嘅，即係個漩渦咧。如果屙茄屙到肥肥咧，啪啪啪啪啪咁上面，咁佢都可以沖到咯，都幾好。同埋咧，其實一般都建議咧揀啲馬桶咧個裙邊大啲。咁其實呢隻個裙邊好大，佢比起後備枕頭，但係冇計，呢個單位嘅枕頭好大，咁所以變咗鐵邊。咁鐵邊咧就維修會麻煩少少，不過呢個隨時拆得嘅，冇支玻璃膠嘅，即係戒咗底啲膠就可以。但係睇漏水咧就要再小心啲咁樣咯。咁而家最後步驟，打玻璃膠收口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沖刺咧，佢都沖到好高嘅，即係個漩渦咧。如果屙茄屙到肥肥咧，啪啪啪啪啪咁上面，咁佢都可以沖到咯，都幾好。同埋咧，其實一般都建議咧揀啲馬桶咧個裙邊大啲。咁其實呢隻個裙邊好大，佢比起後備枕頭，但係冇計，呢個單位嘅枕頭好大，咁所以變咗鐵邊。咁鐵邊咧就維修會麻煩少少，不過呢個隨時拆得嘅，冇支玻璃膠嘅，即係戒咗底啲膠就可以。但係睇漏水咧就要再小心啲咁樣。